歡迎大家收聽靈頻道，今日嚟到第12集啦，依然係我 Vincent 啦，咁仲有打手喺度嘅。Hello， 大家好。係啦，咁仲有一位嘉賓，咁佢叫做菲菲。Hello， 大家好。係啦，咁今日請咗菲菲上嚟做嘉賓啦，因為點解呢？我同阿菲菲呢，其實就係拜神識嘅，咁就拜神，咁當然大家會傾下偈嗰樣嘢啦，咁先知道原來阿菲菲都有啲靈異故事可以分享下喺佢身上發生嘅靈異故事。咁轉頭阿菲菲會講㗎啦。咁呢一度我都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啦，都要交代下啦，因為我同阿打手呢，就近排都有啲 message 啊，有啲 email 都收到，就話喂，做乜靈頻道呢排出得咁慢嘅，啲節目出得咁慢。講真嘅，第一呢，我哋就唔想話鳩咁嚟錄，係啦，唔想話係咪喂屌好似講 project 咁樣，一個禮拜一轉啊，或者個半禮拜兩個禮拜咁樣，係啦。第二呢，就係我哋都係打工仔嚟啫，係啊，揾食緊要啊嘛。係啦，揾食緊要，所以一抽到時間我哋就當然要揾到啲我哋認為 OK 嘅嘉賓啊，係啊，去大家去篩選過，再去做呢個錄音啊各樣嘢啦。所以真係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係啦。都多謝大家去聽靈頻道啦，多謝你哋催我，其實我都好過癮嘅，係啊，都自嗨嘅，係啊。咁今日呢，講菲菲，係啦，講菲菲。講少少先啦，菲菲就本身喺外國翻嚟嘅，佢喺外國翻嚟香港都有好幾年㗎啦。咁呢幾年都 keep 住係有啲奇怪事啊，有啲直情撞鬼啊、見鬼嘅嘢發生喺佢身上，係啦。咁嚟緊呢一 part 就交俾菲菲去講，佢又會講一 part 就係關於喺新光戲院附近發生嘅，就係一單叫做見到鬼都唔知係鬼嘅經歷，係啦。咁菲菲你可以講下。咁話說咧，成單嘢係咁嘅，件事大概係我自己發生喺2年前到啦，左右一晚。咁嗰晚都好夜㗎，嗰陣時候我都差唔多想去瞓覺啦，但係我一笪落床嗰下，個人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好似成個人囉囉攣，唔舒服，瞓極都好似唔想瞓，硬係即係認住，好似有啲嘢成日望住我啊，認住係有啲嘢㗎啦，即係心緒不寧嗰啲 feel。係啦，嗰啲咁嘅 feel，但係你嗰種驚嘅程度係驚得嚟係唔知自己喺度驚啲乜嘢，嗰種感覺係完全唔想留喺屋企，想行出去散步㗎。咁我就行咗出去行下咁樣啦，行咗出去附近嗰頭自己屋企，因為我本身就住喺北角碼頭嗰邊㗎嘛，咁樣我就喺悅華酒店嗰邊諗住行下，跟住之後幾點先嗰陣時？嗰陣時講起應該差唔多2點啦，夜晚都有。咁我行落去跟住無啦啦咁我見到有個女人喺度周圍望嚟望去，指嚟指去。跟住我咪喺度諗咯，嗰個女人係咪傻㗎？喺條街度咁樣行嚟行去，仲要夜晚。跟住點知我行下嘅時候，佢無啦啦拍我，佢話：咦，細佬，點解你咁夜仲喺條街嗰度唔翻屋企啊？跟住我咪話咯，我話我瞓唔到覺，行下㗎咋。跟住之後佢就同我講啊，呢頭好多污糟嘢，好多嗱喳嘢㗎，你唔好咁夜都仲喺呢條街度啊！你就算行街喺北角都唔好喺呢頭行。你行遠啲好啊！跟住之後我問話點解啊？跟住之後佢話呢度啲嘢好惡㗎。跟住之後我呆咗啦，打個突都唔知發生啲乜嘢事咁樣。佢又無啦，佢又講下，又話佢以前有個朋友有新光戲院股份㗎，後尾都因為話間嘢猛鬼得滯，自己退股。就唔要啲股份咁樣咯，但係我後尾我就行開咗啦，冇再同佢傾偈。跟住我諗下嗰陣時候，我唔覺得好奇怪啦，我覺得都係好閒嘅啫。即係行埋嚟水吹咁樣。係咯，嗰啲咁嘅嘢啦，係啊。跟住之後到我後尾，我攞翻出嚟同個師兄傾偈，因為佢本身都有學嘢㗎嘛，嗰啲咁樣講開，咁佢就話我有機會夜晚係撞到啲污糟嘢，撞到鬼都唔出奇，只不過係佢
比較善良啊，嗯，冇諗過去害人，或者可能係想俾我一個提示，因為我都提醒你見到佢咁樣喎。係啊，同埋最奇怪嘅有一樣嘢咧，就係咧，我唔知點解我同佢傾偈嘅時候，無啦周邊有幾個人都一直望住我一陣，咁啊行開咗，好似咁樣講落，後尾我先至發現自己唔對路，真係撞咗鬼。即係個情況，阿師兄都有解釋過㗎啦。佢就話正常人去睇我哋兩個咧，係淨係望到我望唔到佢啊。但係唯一係我同佢個 channel 接通咗，咁我先至見到佢咯。即係喺人哋眼中啊，覺得其實係你有問題，你喺度望住個空白地方講嘢。係啊，啲人變相以為我有病咯，但係我話唔係，我真係見到嗰啲嘢啊，後尾先知。其實咁樣聽落都幾緊要喎。其實你遇到佢之餘，你唔知佢係鬼啊嘛。你同佢講嘢嘅時候，人哋以為你黐線㗎。係啊，咁我都好正常啊，個人本身都冇嗰啲咁嘅病啊，嗰啲咁嘅嘢，係個時運低先至撞到嗰啲咁嘅污糟邋遢嘢。係啊，其實都諗翻起以前，其實都唔止一單呢啲咁樣嘅嘢㗎啦。因為我本身屋企樓下咧都有啲熟嘅街坊啊，係平時打開招呼咁樣㗎嘛。咁我記得係細個嘅時候咧，就有個伯伯就成日喺個單位裏邊行出嚟嘅。佢個單位咧，我記得咧係好黑㗎，入邊好黑。成扎好似啲神樓咁嘅紅色光咁樣啊，好黑嘅。咁佢本身個打扮都好騎呢㗎，我覺得。好似戴到成身都係金器玉器啊，個褲頭又有塊玉㗎，自己又成日喺度追嚟追去啊，陀個玉佛好大個㗎。跟住之後，直至到大概係1年前咗緊啦，大概1年前咗緊。咁樣我又再次喺個 lift 嗰度撞到佢，跟住之後嗰陣時候都冇嘢嘅，即係都好騎呢咁啦。嗰時覺得佢係又出現啦，跟住我又翻到屋企，咁我問翻我阿媽：喂，嗰個阿叔啊，你記唔記得？仲有冇見到佢啊？最近我又見到佢喎。跟住之後呢。我阿媽無啦啦同我講，佢話嗰個阿叔人哋做燒味鋪斬燒味嘅喎，喺半年前爆血管過咗身啦。跟住之後我話吓，阿媽你講笑咋係嘛？我頭先至見到佢啫喎。我話，跟住之後佢就話你唔好亂咁噏嘢啦，日光日白。佢話吓，我真係冇啊嘛。咁點解我咁肯定呢？因為其實我細個都同佢住同一層㗎，大概嗰陣時我3歲到，咁我表嬸住我隔離屋。咁我好深刻印象，都成日見到佢喺附近出現咯。唔係，基本上我咁樣聽又好難會認錯嘅，幾多人會帶晒金器玉器喺身啦。係啊，佢啲樣啊，各樣那樣好光鮮好出位，唔會認錯佢嘅。同埋好肯定一樣嘢，佢屋企有啲咁嘅佈置，成辣神樓入邊有幾廿個佛像咁嘅佈置，咁樣一睇，好似佢都係有學嘢嗰扎咯，個感覺。你咁樣，其實你咁樣講，都係有學嘢嗰堆嚟㗎，係啊。即係其實走咗之後都喺嗰度就嗰啲叫咩咧？佢生前成日喺度嘅地方嚟㗎嘛。係咯。係啊，我都有聽過個師兄同我講過，我都有將呢單嘢同佢一齊傾下咁。佢話同我講，佢話嗰啲都係屬於係啲遊仙嗰類嘢嚟㗎。佢生前都係有學過法㗎嘛，咁佢過身都會係喺翻佢自己嗰個壇啊城啊，去翻自己個屋企嗰一度。咁啱佢就話，其實我見到佢係好似個真人咁嘅樣，其實我已經叫好彩㗎啦。因為佢話一般啲人見到啲遊仙咧，係冇眼耳口鼻冇五官嘅，望落去真係嚇親嘅。但係我就見到佢係成個真人咁，起碼我都冇俾佢嚇親。你直情當佢係人啊嘛？係啊，好真㗎嗰下見到佢，我完全真係唔知啊。但係佢望到我嗰下咧，係好似好若無其事咁嘅喎，唔知點解，好似扮睇我唔到咁。其實都連續幾次㗎啦，唔止係一次咁少㗎。即係嗰種感覺好悠閒。係啊，仲要咁啱得咁巧，唔知點解咧？嗰下見到佢咧，係次次都係咁啱係喺佢屋企門口行出嚟㗎。咁啱得咁巧，佢住我哋嗰頭，係啊。但係
就咁講，佢而家間屋嗰個壇都仲喺度喎。係，依家佢嗰間屋個壇都仲喺度㗎。就嗰啲仔啊、子孫嗰啲住㗎啦，應該就嗰啲係啦，係啊。嗰咁啲係女仔喺嗰頭出門就更加唔奇啦。如果咁樣講，你個壇依然都仲喺度，咁走咗啦，人走咗都喺翻個壇附近咁樣，頭先就咁聽你咁樣去形容，我覺得係咁樣咯。係啊，真係好真，望落去嗰下，我完全真係唔知自己撞嘅，係後尾先至慢慢知道呢啲 case 根本係我自己真係撞到嗰啲嘢撞鬼。最初我聽到其實我都唔係咁接受自己係見到嗰啲嘢，突然之間嗰下係自己個心理係平衡唔到㗎。點解？我以前見到佢咁真，係咪真係鬼啊？Why me 嗰啲？係啊，即係嗰下你好難接受喎！突然之間，其實你都算好彩啊！如果你話你見到直情知係鬼嗰啲咧，咩甩手甩腳嗰啲啊，一係啊成劈嘢啊！屌你嗰下就嚇撚到，屌你魂都失撚埋。哇！係咪真係正常喎？但係其實有冇去尋根究底過點解會咁易見到啊？見到即係靈體啊、第二個世界嘅嘢咁樣啦，即係大概意思係。其實咧喺發生呢連串嘅古靈精怪嘅，即係見到嗰啲嘢之前咧，其實咧有一次我都係發生過一樣係好唔尋常嘅嘢嚟嘅。係。話說我有一日咧行下街，無啦啦行下，跟住突然之間個人好似斷咗片咁啊，飛晒片，眼前一黑。但係嗰陣時已經可以冇知覺㗎啦，但係自己仍然都仲係喺度行緊路，喺條街行下，跟住無啦啦我聽到好大聲砰，跟住之後額頭好似有啲嘢流緊出嚟咁，跟住我摸下成灘血流晒出嚟嘅，點解？跟住之後嗰下我好愕然啦，咁樣幸好隔離有啲人咁啊過嚟幫我止血啊、成啊咁樣，跟住仲問我話我係咪吸咗毒？跟住之後我話我冇吸毒喎，跟住我覺得越嚟越唔尋常啊！呢啲咁樣一連串發生。嗰一嘢係俾嘢冚到啦，即係。嗰下係啊，我冚落條柱度啊嘛。咁撚大喎！冚一聲行下街嗰時，我越嚟越覺得自己係唔對路。咁樣我就同阿師兄再講翻呢啲咁嘅嘢，因為佢本身都有學嘢嘅，佢就同我講話，我個人本身其實佢最初見到我個樣嘅時候，都覺得我唔係咁對版㗎啦，個眼神個感覺好似好空，好冇思想咁樣。即係行下，突然之間個魂出咗啊！有機會係，即係本身可能已經係弱弱地㗎啦。本身個人弱啊，係啊，即係可能精神差，如果咁講。嗰陣時精神好差啊，就係困到咯。係啊，咁你講到真係突然間砰一聲咁樣冚埋條柱度，其實我諗到兩個原因啦，一係你冇諗嘢啊，個人冇諗嘢。喂，痛唔痛嘅嗰下？嗰下最初啊唔係好覺痛，但係後尾止血嗰下痛到不得了，哇！痛到撲街，哇！唔好講笑啊，真係。唔係我咁樣諗，一係就佢個人真係冇空啊，冇諗嘢；一係就太多嘢諗，連自己前面有條柱都睇唔到。但係我即係如果你有冇撳電話啊嗰陣時？嗰陣時我真係冇撳電話，我純粹行下街，無啦啦就覺得個人好攰、好眼瞓，好似斷咗片咁樣啊！直頭，跟住咪行下，跟住直至到係聽好大聲砰，跟住之後無啦啦摸下個額頭，跟住流晒血咁樣。嗰時我都唔知咩事，點解我會冚埋條柱嗰度？直至到係啲人幫我止血嗰下，咁樣先知道。咁入醫院㗎咯喎，嗰壇嘢。係啊，入醫院亂咗7針啊，個額頭啊，呢度咯，睇到，唔係好明顯啫。唔係我話，如果其實就咁講，即係其實有理據嘅，因為本身你個魂弱啦，個魂弱之餘，咁又可能我唔知北角碼頭嗰邊點樣啊？可能你行嗰啲地方真係比較叫做個陰性磁場又好啊，各樣嘢比較爭啲，所以俾你困到。不過我覺得好彩喎，佢預親嗰啲都提點佢喎。事實啊，真㗎。暫時聽下，咁可能有啲係唔係提點佢。其實咁樣講咧，你都係遇過2次見到個真人咁樣嘅，係嘛？係。但係有冇啲話奇怪啲可能唔係見到人啊，可能見到動物啊，或者發夢啊，
嗰啲咁嘅嘢啊？發夢就有發夢，喺對上3個禮拜之前都發過啲好古怪夢。其實呢，我一直都係好懷疑自己個住屋啊、成啊嗰啲係好有問題㗎。因為我唔知點解，我次次瞓覺咧發親夢嘅時候咧，個環境都係自己屋企啲廳啊，自己屋企啲廚房啊，又會發夢啲無啦啦人哋跳樓，個女去跳樓死咗，跟住之後啲手手腳腳飛咗入嚟間屋，嗰班人又話要入嚟上嚟你屋企執翻啲手腳得唔得啊？嗰下子我係好詫異，即係有啲怯咯，但係嗰下我都覺得係好猛憎，因為我俾呢啲咁嘅夢係長期困擾到個人係直頭係真係好撚猛憎，好撚火滾。即係我覺得佢哋好似係成班夾埋喺我面前做戲咁啊，好似喺個夢度想嚟玩鳩我。咁嗰時我咪猛咯。嗰陣時你知道賴嘢未啊？嗰陣時候我未知道賴嘢嘅，係覺得唔對路。咁樣喺個夢裏邊，我嗰陣時我咪猛咯，我咪爆粗咯，直頭屌柒佢阿媽啦！我話喂唔撚係啊，搞埋啲咁嘅嘢，你有冇好好地教下你個女啲人生觀㗎？仆街！喂大佬，你跳撚完樓，我間屋唔撚使住啊？點撚樣住啊？即係我嗰下我係俾咁嘅反應。呢個好正。即係我發呢啲夢已經係發呢啲夢已經係好無奈㗎啦，已經係去到好撚無奈嘅地步，我已經唔可以再驚啊！你明唔明啊？大家同埋你喺個夢裡面，你唔知自己發緊夢啊嘛。我係唔知，好真實㗎。以為佢真係跌撚咗啲手腳入嚟。即係好真實嘅，就係我發緊個夢，跟住好似我阿爸阿媽又坐咗喺個廳嗰度，喺度同嗰啲人喺度傾偈，話要執翻啲手腳啊，得唔得啊？咁樣成啊，跟住有時又發夢嗰啲鬼揸住把嘢追住我嚟劈啊，想即係好彩咁樣我就最尾都走得甩啦。但係咧都好奇怪一樣嘢，嗰陣時候其實我都係未知㗎，即係未知自己係個屋企有問題啊，啲住屋環境啊，或者可能啲地運啊、成啊嗰樣那樣。咁點解我會發現呢一樣嘢？事緣就係我其實次發親呢啲夢一醒咧，個人咧都好攰嘅，好冇精神。越瞓越攰㗎，嗰種感覺係永遠點樣瞓極都瞓唔足，我瞓12個鐘都唔夠㗎嗰下。跟住一醒咗，我翻去照鏡啦，去個廁所度照鏡，跟住望落自己個樣好似死人咁嘅樣嘅，點樣面青口唇白，啲眼袋又紫啊，個嘴唇又黑啊咁樣。跟住之後我就將呢啲情況就同我相識嘅嗰個學嘢嘅師兄講過，咁樣佢就同我講，佢話你個住屋環境係有問題，一係你就喺外面賴嗰啲唔知賴嗰啲咩麻煩嘢，一係就係你個屋企個住屋環境啲風水有問題，本身有人死過啊，嗰啲喺你嗰啲污糟嘢喺個屋企嗰度開咗個結界同你通咗嗰人。就係可能就係撞啱佢本身個魂藥咧，所以係啊我諗你屋企人應該冇呢啲夢嘅，係得你有。冇啊，佢冇啊！我直頭我同佢反映過㗎啦呢樣嘢，我話個意思即係同屋企人反映。係啊，我同佢反映過，我話喂屋企真係有呢啲嗱喳嘢，有呢啲污糟嘢，佢又話唔信，又話我平時成日翻工翻到個人攰晒，又成，所以先至胡思亂想。喂咁你胡思亂想唔係嗰樣嘢嚟㗎啦，好真實㗎喎。但係你屋企有冇話咩拜神啊、裝神位嗰啲咁樣？有啊，有裝神位有拜神，但係咧其實嗰個神係啲乜我哋都唔知㗎。我阿媽都成日同我講啊拜神，啲神會嚟保佑你。我經歷過呢啲咁嘅，我都大聲同佢講，即係個人真係火滾咗好多呢一排。我都同佢講，扯個神台都冇力嘅，拜嚟把鬼啊！我咁樣講，我真係啊，咁樣去講。但係佢哋連自己拜緊乜都唔知，即係好心啊唔好拜啦！我都有同佢講過。其實呢樣係啊，我唔敢話係香港人啦，好多人佢哋所謂拜神咧，其實我覺得係錯㗎，即係拜得唔啱啊，甚或乎可能話。嗰個神係冇開過光嗰樣嘢啦，咁當然啦，有啲會有，係啦，咁
你知啦，呢個世界有好多又係即係我好簡單一個例子，我買個觀音翻嚟有幾難嘅。我買個關二哥翻嚟，淘寶180幾蚊啫嘛。係啊，我真係我有個老細，係啦，俾我拉個笑講，我有個老細，以前嘅，佢都係有拜神嘅，拜關二哥嘅。咁咧好型啊，個關二哥好威武㗎，真係好威武。咁我咪因為個神位個關二哥都個造型都幾威武啊！係啊，淘寶買抵啊，200幾蚊啫嘛。係咪滯啊？係啊，淘寶買200幾哦咁。你揾啲咩人翻嚟開光啊？開光？使乜開光㗎？有佛相咪得咯。真係有啲咁嘅 case 㗎。唔係咁，大部分都唔了解呢啲嘢嘅，正常都我都靚過嘢啦。我依家我屋企呢頭咪係咁樣咯。即係唔係講真，唔係點會我哋做個靈頻道出嚟啦？講真係啊。但係我想問阿菲菲，咁嗱，咁屋企有神位啦，咁啊唔知有冇力啦，懷疑佢冇力咁樣啦。但係你喺外國係冇發生過呢啲嘢㗎嘛？外國從來都冇發生過呢啲，我喺外國其實由細到大都唔係好信呢啲咁嘅。我以前係一個無神論者。係啊，無神。係啊，真係唔信㗎。係翻到嚟香港。係翻到嚟香港先覺得係好多呢啲古靈精怪係發生喺我身上。但係而家個情況有冇好轉到咧？依家嗱，我哋拜神認識啦，咁我都知大家都好多。即係仲有其他識嗰幾個朋友仔都係有 keep 住去拜神啊，咁佢哋都有啲靈異事件嘅，咁佢哋都有佢講有話拜佢哋而家拜神個感覺係有啲唔同嘅。係啊，好唔同，拜咗神之後個人精神咗，特別係阿師兄佢最近佢見我唔係咁對版啦，咁佢就斥咗啲符，咁就冇俾咗啲符水我飲一飲。咁樣啊，打一個印仔，咁嗰套儀式佢所謂叫做封身，咁樣就令到啲靈體就冇咁容易侵害到我，即係佢搞到我、騷擾到我咁樣。我亦都覺得個人做完嗰下係成個人醒咗啊，醒神晒好多，個人精神咗好多，同埋個心情樂觀咗好多。因為呢啲嘢其實都影響我工作㗎，我日頭做嘢啊、成啊嗰啲咁嘅。完全係冇精神，都係因為俾嗰啲咁嘅嘢去騷擾，真係好彩去搞一搞個人啊正翻咁樣咯，就已經少咗啲奇怪夢啊。係啊，同埋佢嗰套嘢佢整完之後咧，仲有份衣紙俾我去燒㗎，即係還翻啦。係啊，多謝。有機會都想見下佢呢個師兄啊。有機會認識下。有機會嘅。但係。頭先你講開封身咧，我轉頭有單嘢要講下，就係一啲朋友仔同我講嘅，係啊，但係轉頭先講，係啦，咁我又仲有一個問題，我又想問下啦，咁而家就我哋做完呢套儀式啊，咁啊，無論係心態上、生理上都好啊，但係呢一段時間就已經冇嗰啲奇怪夢。冇，個人完全係樂觀咗好多，咁有冇話開心咗好多？再夜晚出街見到啲人同你講嘢啊，奇怪嘢咁樣啊？夜晚出街依家冇啊，同埋最特別嘅一樣嘢就係我發現係成個人唔同晒啊！成個人真係唔同晒。其實我不嬲以前由細到大個人都好靜㗎，好文靜㗎，真係。因為我本身我有玩開啲音樂啊嗰方面咁嘅嘢，係啊，所以就都係單邊思維啦，所謂，因為係啦，所以就會較為單純啲咯，同埋個人個思想可能啲精神啊較為弱好多。但係做完呢套儀式之後，覺得係個人精神爽氣咗好多。特別係嗰下咧，瞓完覺咧，嗰晚瞓完覺一起身，個人眼前一亮㗎，所有嘢唔同以前咧睇嘢啊，以前個對比就係以前睇嘢咧，好似眼前永遠有層灰灰地嘅薄膜咁，睇極都睇唔到真，即係灰地嘅個人嘅思想都爭啲喎。係啊，依家就樂觀咗，好咗好多。一起身嗰下，同埋啲運氣咧都好咗好多啊，係好神奇㗎嗰下。係一醒咗咁啱嗰一排咧，喺封身之前，我同我女朋友係嗌緊交㗎嘛，唔係咁好㗎，屋企人啊嗰啲都有拗撬啊。嗰日突然之間係好似改變晒所有嘢，我女朋友突然之間對我好咗好多，
跟住啲屋企人啊、剩啊嗰啲都好似係對我改觀咗好多咯。喂，如果係咁，感覺你之前直情係啲人見到你都覺得你好似有啲問題啊，覺得我係面目可憎係啊係啊咁樣喎。係我唔係因為我就咁啊，唔係面目可憎。唔係我聽你去咁樣去形容，其實其實可能嗰班即係你而家頭先你話身邊嘅人對你有啲唔同嘅感覺咧，係啊，但係可能分分鐘你一路你先前未做任何嘢之前咧，你本身諗嘢嗰個思維咧，諗乜都係帶有負面嘅。但諗親嗰啲嘢都好似係好負面㗎，好多嘢都係好負面，永遠都係從啲悲觀嗰方面嚟即係中諗咗六合彩嗰啲都唉撲街啊！嗰啲咧，唉，唔好講啦呢啲。不過我而家咁樣見到你真係，喂真係精靈嘅喎，唔係講笑。精靈啊！連我女朋友佢見到我第一個感覺嗰一日見到我無啦啦，佢話我個人都精神咗好多啊，啲眼神靚咗啊，成啊！我阿媽嗰日朝頭早起身，佢又話：哇仔，你隻眼咁精神嘅，喂隻眼起角㗎喎，精神到咁樣，係啊！我都好開心啊，因為呢件事，即係成個人改變晒，完全脫胎換骨。唔係，我覺得開心係真係爭好遠啊！嗱，我聽過有個研究，男人開心咧，第一樣嘢要夠瞓，第二樣嘢咧要多性伴侶。哇！係啊，咁第三樣嘢咧就有呢啲嘢錢。我唔多。咁但係我起碼知你而家夠瞓啦。哇！但係我先前見你唔係喎，你個樣好似係唔夠瞓咁樣喎。係啊，咁性伴侶嗰啲我哋唔使喺度講啊。係啊，咁關事啊呢啲。唔係你夠瞓，你翻份工都精神啲啊。精神咗好多。係啊。咁啊，就咁我哋聽落去，喂，都係一個即係發生完奇怪事之後，又係即係解決咗啦，叫做。係啦，咁喂呢一 part 咧，即係關於阿菲菲呢一 part 咧，我哋講到呢一度就完啦。因為頭先我有一單咧，就你一講開風聲，我諗起，俾我講少少咧，睇下你哋有咩感想。咩嚟㗎？就我一個朋友同我講嘅，咁咧佢就話有一個神功弟子，咁啊佢話早排嘅啫，早排發生嘅啫。咁佢講嘅早排即係近排啦。咁就呢個神功弟子咧，就去咗某個師傅嘅神壇度，就我諗係拜會下嗰啲咁樣啦。咁佢一步入去咧，就突然間衝咗埋個壇前面，就不停咁叩頭啊！叩到咩地步咧？喂，啲人覺得唔對路喎，幾個男人大漢行埋去拉開佢，唔夠力喎，拉佢唔開喎。咁到最終就總之拉開咗啦。總之掙扎咗好耐啊，糾纏咗好耐。叩頭嗰條友咧，嗰位仁兄咧，個頭咧就爆晒光，眉骨都爆埋。然後咧就呢個時候又有個人行出嚟，又同你講：哦，呢個係你嘅童身嚟嘅，呢個係你嘅童身嚟嘅。嗱，我講到呢一 part 先，未講完㗎。你哋有咩感想？個童身會令到佢爆光，唔係路喎，我覺得會有啲問題喎。我聽嗰下，我即刻話嚇，唔係嘛？理論上唔會爆光係嘛？係咯。喂，即係嗱，我親身見過，上網我都見過啊，我實質見過㗎。人哋又攞刀又攞鋸嗰啲。係啊，喂，鋸嗰下我都見過啊！我見過有一位師兄啊，佢去試刀，哇！嗰把咁嘅鋸冇花冇假啊嚇！我見過佢攞過嚟鋸嘢鋸木啊，都試過一次㗎啦，鋸得入㗎啲木條，但係佢去試鋸喎，鋸到個背脊發發聲，好似鋸嗰啲木板啊，鋸紙盒嗰啲咁嘅聲，鋸咗幾十下啦，肚又鋸，背脊又鋸，一刀都唔入㗎喎嗰啲。係啊，咁而家佢肯爆光啦，總之係爆咗㗎啦，爆撚咗㗎啦。咁你覺得佢係咩？嚇？嗱，即係嗱，我問心啊，我同阿打手呢一刻都唔係一個神功弟子，但係我哋接觸好多關於呢一方面嘅理論，我哋知道冇可能你係真係如果係童身，你唔會肯爆光。係啊。係啊，咁你覺得係乜嘢？我覺得好撚流咯，
但係你至於話係邊個師傅喺邊度，咁呢樣嘢就唔好去理啦。唔係我唔知啊，我都唔知嗰個邊個師傅，知啊，我都唔知。係咯。咁啊，打手有咩睇法？我哋嘅睇法都係鬼上身㗎。係啊，咁我同阿打手都係一致覺得佢鬼上身。唔係，我覺得有兩個理由嘅，一係佢有精神病嘅，或者掃嘢掃得大咗，一係就鬼上身。學神功去吸到唔得㗎喎，好罩忌呢啲嘢㗎喎。咁我哋都知唔得。咁你知道有啲人係咁樣噶嘛，即係先生搞師生戀嗰啲咁樣啦。呢排好興啦，係嘛？咁我哋去聽完啦，咁我又講埋下面嗰半 part 啦。咁佢聽完呢樣嘢之後，咁爆晒光啦，咁啊有人同佢講話係童身啦。咁我話佢係神功弟子，呢個人自然有佢自己嘅師傅啦，係咪？咁佢師傅佢又走翻去問佢師傅：喂，我咁樣喎，爆晒喎，但係童身嚟喎。咁佢師傅就同佢講：唔係喎，你鬼上身喎。正路啊，講鬼上身之後咧，之後就冇之後啦，就完咗啦。係你聽完咗定係真係冇之後先？冇係咯，冇處理啊！冇處理，屌你老味係冇處理。嗱，我點解會知個古仔咧？咁你知我都識好多神功界嘅朋友仔啦。係啊，咁佢同我講嘅時候，我都話唔係啊嘛，唔會係咁啊嘛。佢話真係咁啊，所以先講俾你聽啊，好撚好笑啊！係啊，咁我嗱，即係大家去就咁聽都話，喂，唔撚似係咩？唔係啊，呢啲咪害撚死人咯！屌，即係我又唔明喎，我諗唔明一樣嘢就係話，點解你知道個徒弟賴咗嘢，你又唔去幫，你淨係話去講撚，你又淨係話去鬼上身？喂，屌，即係點撚樣啊？咁個徒弟又要自己喺度諗，外人又同佢講話佢係咩話？佢話自己個童啊。童身咁樣咯。咁樣喎，話唔係啊，即係屌個弟子好撚凌亂咯。咁個弟子又賴咗嘢，你又唔撚喐唔撚做，係咪先？其實真係又係害撚死人咯。係啊，商業化社會好多師傅揾錢嘅嘛。係啊，真係喎，事實。所以咪有靈魂寶咯。即係又係，其實亦真係有好撚得意喎！屌，即係嗰個神功弟子行入人哋個壇，人哋又同佢講話屌乜撚嘢話你有童身啊定係唔知乜啊？屌，其實講得呢句，我相信佢自己都都係唔係好撚知㗎啦。童身冚撚到爆光，屌你！笑話嚟嘅。即係唔同嘅，你話唔同嘅性質就另外一樣嘢喎，係咪先？唔同性質，大家都相信即係可能係台灣啊，咁台灣嗰啲梗係唔係話我哋香港嗰啲神功啦，咁其他嘢嚟嘅。哦，近排都上網研究緊呢樣嘢。你明啦係嘛？即係咁又唔同喎，因為個儀式方面唔同啊嘛，啱唔啱先？咁屌冇理由喎，即係點計都。仲有一個問題嚟啦，咁我呢個古仔講完㗎啦。係呢個古仔裡面，我咪話佢咁樣衝入去係咁叩頭嘅。係啊係啊。咁我哋都係一致認同佢鬼上身啦。但係有一樣嘢，你喺個神壇裡面又點樣鬼上身咧？係咯，個神壇鬼上身喎。跟住咧，咁我自己又打手都唔知嘅，我自己又走去問咗好幾個師傅。係啦，咁啊有出過聲冇出過聲嗰啲師傅，我都有去問過。咁大概知道個答案就係佢做錯嘢。呢個所謂神功弟子做錯嘢。咁當然唔知佢做過啲咩，我唔認識佢啦。但係我哋去斷估咧，佢去做咗啲關於法科上嘅嘢咧，就令到一隻可能冇傷害性或者冇係一隻善良嘅鬼嘅，係啦。咁啊對佢做咗一啲嘢，即係可能當惡鬼咁打啦。我大概形容，我因為我唔知。你講起呢樣，有啲人我琴晚先同個師兄傾開偈，佢話依家好撚多人都係學撚咗少少嘢，以為自己好撚勁啊！屌行出去又以為自己大師傅，跟住咧又以為自己點撚樣啊打鳩人咁樣樣，求乜撚嘢都亂咁嚟嘅，點得㗎？係啊，即係嗰啲
我真係見識過啊！嗰啲草叢咧有少少啊，嘿咁樣，屌你！你好啦，撚親喎！我都驚啊！你啲草叢你有貓，即係夜晚有貓，流浪貓、流浪狗行過，咁你喐到啲草好撚正路啊！係啊！屌你係咪你都話鬼，乜你都話係鬼？屌真都係啊！咁我講翻先，頭先講到中間啦。嗯。咁佢哋話佢係可能做咗啲利用法科上去做咗啲唔好嘅嘢啊，可能傷害咗一隻善良嘅鬼啊。或者係佢本身自己做撚錯啲唔知啲乜啊。係啦，類似呢啲説話，所以其實係合理嘅。件事係合理嘅，唔係話一定喺神壇面前就唔會有鬼嘅。但係其實講真啦，神功嘅嘢，即係我有諗過，我哋大家都有接觸神功呢樣嘢。接觸嘅意思即係去見啊。係。咁，喂大佬，我哋去同啲師傅傾都會知道有風身啊。咁何況嗱，善信舐嘢風身，即係好似菲菲咁，又唔同啦。弟子去風身又另外一樣嘢嚟嘅喎，啱唔啱啊？係啊。喂，咁弟子風身都咁撚樣舐嘢喎。哇！其實大家都值得深考喎，即係唔係話神功弟子唔會唔使太深考㗎啦，呼之欲出㗎。係啊，即係唔係話神功弟子唔會舐嘢？邊個話你自己申請嘅，咁梗係冇樣計啦，係咪先？係啊。大佬啊，咁但係佢係咯，你可以咁樣喎，但係個師傅又無動於衷啊。係啊，其實我覺得咧，唔識唔係問題，唔識好過多講，係咪先？即係無論師傅又好，乜都好咁樣，但係就唔好去誤咁撚多嘢咯。即係誤人哋咯，屌你！一係搞撚到個弟子好撚神化，係嘛？屌一係咧就其實我覺得神功師傅係好撚有責任，你認唔認同先？絕對認同啊！從我個師兄幫我封身嗰下咧，其實我都覺得自己係好好彩，好彩我係撞到一個師兄係真係識呢一樣嘢。咁我識佢其實都識咗一段時間㗎，由我去細個英國讀書嗰下，嗰陣時候其實已經係識到佢㗎啦。咁我好幸運嘅一樣嘢就係我去接觸呢一方面嘅嘢，我從來都冇困到啲好嘅人啊，成啊咁，起碼即係識到一班係真係識嘢嘅人咯。係啊，如果比著呢一壇嘢，如果我真係撞到外面嗰啲所謂嘅師傅去同我做，咁我破財有破眼㗎啦你。我都驚啊！擋唔擋到災咯？破又破鳩緊啊！係啊。頭先阿打手你講起自己申請，我近排上網又睇到一單咧，喺 Facebook 睇到。有個女仔，應該就學生哥嚟嘅，仲係就玩碟仙領到嘢。咁佢形容點樣領嘢咧？總之係你玩碟仙途中啦，跟住佢喐啦隻碟係嘛？咁啊話要佢去死，即係話個女仔要去死，叫個女仔去死。咁嗰個女仔咧就喺 Facebook 求救。係啊，我真係忍唔住都留咗句嘢。破財你破眼㗎啦呢鋪，但係爭在睇你擋唔擋到災。因為佢求救嘅意思係不停係揾啲，因為我知佢唔識法科上嘅，佢要不停去問人意見揾師傅嗰樣嘢。係啊，咁當然啦，揾到個穩著嘅OK 嘅好嘅正統嘅，咁你咪破財之餘擋災咯。咁如果你揾到個肯唔收你錢添喎，不過理論上你咁樣自己申請咧，收你錢係應該嘅。你係自己攞嚟㗎嘛，所以講句係啊，咁唔收你錢又可以幫你擋到災嘅。你真係你啲世都係要尊敬佢，佢救咗你。但係當然啦，我覺得你最容易係揾到啲破完財係擋唔到災嘅人。係啊，我覺得係咁樣。真係大領落㗎。我自己都遇唔少啊呢啲人。係啊，事實啊，眼見都唔少。眼見都唔少啊。係啊，咁暫時去講到呢一 part 啦，因為其實嗰個即係啱啱講過話玩碟仙嗰個之後我都冇追鋪啊，因為呢排都太忙。又講住我哋又要做自己翻工啊，又要去商討靈頻道啊，咁又要自己私人嘅空間各樣嘢啦。係啊，咁今日多謝阿菲菲咁遠走到入嚟揾我哋去做今次一個節目啦。多謝晒先啦。好，多謝晒。如果有機會啊，菲菲得閒咪吹下水咯。即係過嚟吹下水咯。因為真係要多謝阿菲菲喺好撚遠路過嚟揾我哋。係啊，因為原先就諗住我哋出去嘅，但係真係大家都知啦，我哋靈頻道係好流動性嘅，拎住部電話錄嘅啫。係啦，咁又冇一個即係我哋喺出面揾唔到一個室內地方，咁到最終就真係要叫阿
菲菲喂遠少少過嚟呢邊 O 唔 OK 啊？咁啊菲菲都好樂意，咁啊陣間食飯再傾啦，嗰啲我哋啊，好係啦，咁啊今一集零頻道嚟到呢度，多謝大家收聽，多謝大家，拜拜。多謝大家，拜拜拜拜。